Hello，今日玩賺死派對大戲有個廣告出現咗，因為我想睇廣告，唔係話冇用噶喎。睇下揀咗啲咩先，成日都有呢個嘢。呢個乜嘢嚟㗎？No，得啦，我成日都睇呢啲，同埋我個名係6-7。搞快点，搞快点！翻咗嚟啦 ，OK。哇，行咁慢嘅，我想聽一部，但係唔可以，因為會 copyright。我唔知點樣講你中文。玩咯 ，Go Go Go！出發咯！呢個係記住咗呢個。喂，我都未換衫，算啦。呢啲係我嘅組嚟㗎。我唔講普通話，因為我係最差。乜嘢嚟㗎？我唔識中文。但係我識講，我好耐都未玩過，唔知個咩嚟㗎。呢個Go Go Go，出發咯！點解咁慢嘅而家？之前都唔係咁樣慢。快啲啦！呢個 OK，Go Go Go！搞乜嘢啊？哇！我仲係第一名嘅。OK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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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No！OK，我第10名，全部人都過啦。哇！每次都係好少人嘅娛樂，好奇怪，咁多人消失。呢個就一定未玩過，好多都冇玩過啦。蛋仔 ，Go Go Go！我要出發咯！哇，搞乜嘢啊？搞咩啊？點解我成日都係第一名嘅？好奇怪啊！真係救我呀！OK，贏咗。我唔會講嘢啦，因為我要食飯。搞快点，搞快点！时日凌空，苍生何辜？来不及了！
咩嘢嚟㗎？喂，喂，啊，喂，啊，喂。啱啱去到6-7，差唔多。差唔多啦，得啦，耶！第一名，第一名。第二，第四個都贏咗。OK，全部人贏咗。哇！咩啊？呢個。鸡蛋、鸭蛋、荷包蛋。喂，double kill。哎，啊，喂。Ready?終於啊！冠軍。来不及。点击开始。嘎哒嘎哒。快点，快点！我拎啲嘢就得㗎啦。
的差不多，差不多。No.鸡蛋鸭蛋荷包蛋。来不及。那里的云朵要像棉花糖一样好甜。卡卡，我的小舅舅。很早以前，我就在梦里Go.搞快点，搞快点！
哎，卡卡，我的小舅舅。哎，啊！哎咦！搞快点，搞快点！好酷！卡卡，我的小舅舅。哎，哎，哎。